不如你哋介紹下自己先啦，好唔好？我叫林偉智，哦，我叫做李樂瑤，哇哦，我叫做黃偉俊，講埋幾多歲啊？今年8歲，哦，你咧？今年10歲，你咧？ 9歲。哦，我今年64歲。你咧今年6歲。 6歲，哦，即係最細係你係咪？我係鍾耀彤，今年10歲。哦，我叫林思成，今年10歲。今日好開心見到你哋啊！同埋一入嚟嘅時候咧，哇！你哋拍手掌都大聲㗎，咁樣啊，係咪啊？係咪拍手掌都要學？唔使，唔使啊？點解你哋拍手掌咁大聲嘅？因為平時睇戲都要拍手掌。哦，係喎，所以你哋訓練有素啊！不如你哋講下你哋學咗幾耐啊？好唔好？好似你得6歲，但係你已經學咗幾多年咧？我已經學咗4年。哇！即係你2歲就開始學，2歲就開始學粵劇，2歲識行㗎啦，識㗎！哇，咁犀利嘅！咁你哋係咪全部都係咁上緊啊？我4歲。我哋4歲，我都係4歲。哦，你都係4歲，哇！我應該大約3歲。哇！但係你頭先話而家幾多歲話8歲。 8歲，即係你都學咗5年喎。係，3年。3年，哦。真係唔錯。所以其實你哋嘅年資都唔少啊，縱然你哋好細個，但係你哋嘅年資都唔少喎。不過我想問下你哋，其實所謂學，即係呢一個即係呢個叫咩啊？叫做折子戲，係咪叫折子戲啊？係。係。其實1個禮拜要學幾多個鐘頭2個鐘。2個鐘。但係嗰啲對白啊、歌詞好長喎，同埋好深喎，你點學都識㗎？聽熟咗。聽啊！可能聽咗好多次之後就已經洗腦咗之後。但係你明唔明佢講咩㗎？都有明嘅。我上網睇下。上網睇啊！上網睇下故事都成。哦，使唔使問 AI 咧？唔使啦。都唔使嘅。哦，即係 AI 好渣嘅，即係呢個粵劇 AI 係好渣嘅。開始有啲。通常老師會可能有時講下嗰套戲嘅故事。哦，所以老師真係會講下，首先講下個故事，就等你明白咁樣嘅。哦，咁啊呢樣嘢我真係要學。嗱，你咧就要當我咧，雖然我今日着住呢件戲服咧，但係其實我咧就對粵劇咧就零知識。我主要學到嘅戲劇咧就每年去聽你哋唱啲折子戲，所以咧就喺嗰度我就學咗好多粵劇嘅嘢。但係我自己咧就知識唔多，咁所以真係今日咧調翻轉咧，雖然我大過你咁多咧，但係你哋就教我嘢，好唔好啊？辛唔辛苦㗎？唔辛苦嘅。唔辛苦？因為中意就唔會覺得辛苦。咁我又問你啦，咁點解你又會中意咧？因為覺得粵劇好特別同埋好靚嗰啲熟悉。咁就係，我每次咧其實最開心，即係我睇你哋表演又好開心啦。但係其實我最開心咧就係去睇你哋化妝，哇！又真係幾靚嘅喎啊！但係我想問咧，即係整嗰個頭咧，嗰嚿嘢叫咩名話？又唔同頭飾又唔同。哦，唔同頭飾都有唔同㗎。哦，但係你有啲可以好重㗎嘛？我摸過，我俾你。大額吊咯。啊？大額吊係好重咯。係咯，咪好重咯。個頭會唔會紮到即係好緊啊？好重啊？好攰啊？咁樣㗎？會㗎。哦，同埋你話一化妝就要化好多個鐘頭啊嘛。係咯，半個鐘唔止。2個鐘。啊，2個鐘係啦，2個鐘，唔辛苦嘅咩？唔辛苦。哇，係。去到瞓覺㗎嘛？你哋係咪機械人嚟？其實 robot 嚟㗎。試下係咪真嘅先？你真人嚟嘅喎啊！哇！你真係唔辛苦，因為而家即係因為我做精神健康咧，成日啲父母就投訴，有啲小朋友唔捱得啊，即係少少啊喊啊，又唔睬我啊，又剩啊咁樣。哇！但係你哋單係化妝坐喺度2個鐘頭，仲要紮住個頭，仲要咁重，你都覺得唔辛苦啊？唔辛苦。哦，
係咪就係你頭先講，因為你中意啊？其中一樣係中意，同埋我哋化完妝同大頭飾係分開兩個環節，咁中間啲時間我哋可能休息下、食飯同埋一齊玩下，有陣時帶啲卡牌入去一齊玩。哦，所以其實一班人就好開心嘅，係咪啊？所以其實你哋真係好老友嘅，係嘛？所以真係咁啊，呢個都係嘅，即係因為咧，你哋爹哋媽咪有冇俾你哋玩手機？好少，好少嘅，係咁啊得啦，咁啊講得啦。咁咧就因為我又聽到好多家長都投訴話，係啊，有啲小朋友咧就細個就要話要買手機，又要玩手機咁樣。不過其實你哋係咪覺得嚟即係練功夫、學嘢、表演，其實都仲開心過玩手機？係真係㗎。我比較中意去睇書。我仲要睇書添嘅，我係喎，因為你話頭先講你要明白嗰套劇㗎嘛，係咪？要明白個背後。有時睇下書就可能發現有啲劇目同佢有關。哦，yeah，咁所以如果啲家長咧唔想啲小朋友成日玩手機咧，記得嚟呢度啊，呢度係旺角嚟嘅，即係呢一個星輝粵劇，即係就係教好多呢啲小朋友咧，就係玩粵劇咧，咁佢哋就玩到好開心嘅。